充飽電啊嘛。我呢個用充電池係充到個充電器斷咗，再充一次。但係呢個咧就係充個電器斷咗就攞過啦。我有呢個名嚟嘅，貓喎。呢個貓。呢個情況要嚇？冇乜情況啊，中意就加過癮啲佢水翼啊、水板啊、旗啊嗰啲冇必要加過癮，同埋想加就加啦，唔需要道理嘅。我哋唔係搞咩科研咧？或者大啲咯，如果啲人玩唔怕嘅，嗰啲用啲夾片應該係。所有灣有冇啊？應該有8節嚟行下。啊，300紅色嗰隻啦，17.4玩，聽到未啊？呢未玩呢隻我用咗10屋。大嗰啲電咧，你就留翻嚟紅色嗰隻玩。嗰隻啊，大嗰啲11屋電啊，因為重。哎呀，爭啲瀨嘢。我有啲嗰邊有幾隻大概快嘅嚟嘅，好多人咯，540、540同埋540都有，540、540主要就係合作同埋搭地鐵嗰啲就走，屋企同我遊咗而家量嗰啲隻嘅都幾大。太重啦，唔得唔得，行快啫。除非用係啦，除非用好勁嘅電，如果好勁嘅電咧，就會好快地。係啊，真冇。可能你買咗啲唔係要快啲啫，你根本唔咧，如果行到。好似啲比賽人就係快得滯，就唔好拎咁咪攞走咯，呢啲行得慢咯。